Hello， 你哋好啊，我系 Madonna。咁我今日咧就带大家嚟呢度东京嘅青城庭园嚟睇樱花嘅，你睇下，系咪好靓呢？咁呢个青城庭园咧就系都立文化遗产嘅九个庭园嘅其中之一个嚟嘅。咁咧你如果想嚟呢度嘅话咧，只要搭呢个地铁去到青城白河站咧。行三分鐘到就會嚟到呢度噶啦，呢度咧係需要俾入場費嘅，不過好平嘅啫。咁希望下次再帶你哋去第二度睇下啦，你睇下，哇，好靚呢！咁下次再帶你哋去睇下啦。